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養心清心火嘅湯水，就係赤小豆蓮子湯。呢個湯水特別適合生痱滋同埋瞓得唔好嘅人士飲用嘅。而家我哋事不宜遲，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首先就將赤小豆、蓮子一齊洗乾淨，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30分鐘。我呢隻呢就係有泥嘅紅蘿蔔，而家先洗乾淨。咁呢個呢粟米呢，我而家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呢就會處理佢啦。紅蘿蔔洗乾淨之後呢，將頭尾切走唔要，再切件就 OK 噶啦。粟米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我而家呢，就用刀呢個角位呢，將佢切件，咁大小呢，就按個人嘅喜好啦。瘦肉就先洗乾淨，一陣間就飛水。咁瘦肉呢，就凍水落飛水，瘦肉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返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。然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冚蓋煲佢2個鐘，煲好前15分鐘，加入鹽就 OK 噶啦。因為呢，我呢個電子湯煲啊，所以如果大家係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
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赤小豆蓮子湯就已經煲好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睇得翻噶啦。咁下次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